啊，還俾一個啦，收完都要今晚千幾蚊比較。而家經典嘅就係每米係100蚊，到嗰度佢可以喺收費線透過而家由我哋嘅會長演講，介紹下各位，而家今日嚟到，個個都識啦。雖然佢叫我做會長，因為我最唔識講説話。咁樣不過咧，我好想趁呢個機會介紹一下當年我哋一齊學太極師傅嘅入室弟子。幾個，第一咧，我想介紹大家師母，謝興國，一搖翻過嚟，輕大家都識㗎。我啊，我係黃華係我啊，黃永健，我師兄。摸鏡頭。郭耀華，耀華，師兄嚟㗎，仲有一個，天才，黃貴健，而家我哋嘅財務啊，由今日開始佢係我哋財務。佢哋亦都係我哋嘅法律顧問。阿黃太喺呢度，當然啦，阿羅介紹阿陳生阿郭 Sir， 我要識你㗎，真係唔識你唔得啊！唔識你嗰時候，識得你今晚有得食啫嘛。係。我叫Howard，你好。Teresa， 仲有小朋友啊，打邊啊。你好。咁有幾樣通過咗啦嚇，咁啊講一講啦。咁就第一樣咧，就我哋嗰個團個名稱咧，團體名稱咧就係榮光太極健身會。咁我哋個榮譽主席咧就係鄭道燕婷女士即係師母啦。咁另外就大家睇一睇。咁我哋通過咗咧，就會員費如果做會員啦，永久會員。就一次過啫，就係100蚊嚇，1萬蚊哇！100蚊永久會員嚇，咁所以就如果想做會員咧，就今晚收100蚊。